好，咁樣嚟講啲乜嘢要俾舞台劇成功演出？唉，又新嘅一集啦，死啦，錄得好似太耐嘅。唉，咩話？今日要考英文？大 Hannes 真係太大啦，手人。但係我完全唔知，亦都冇讀過嘅。時候人嘅個性你睇，就算有講你都唔會讀噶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心經嘅問題。啊，係咁咩？咁而家我似讀點啊，仲好過咩都唔做啊！但係而家睇都睇唔完啦。嗱，睇我筆嘅，嚟借俾你。哦，大家大啲吉多。所有人係我嘅摯友啊嘛，好似咁樣嘅應該嘅，放心啦，我絕對唔會講，就用你嘅身體嚟玩呢啲嘢嘅，當然啦。完全專注喺上面啊！聽一聽自由嘅講嘅嘢咯。清，啲咩嚟㗎？咩啊？俾我睇睇。有一日，魔王喺花園度見到一朵小草。當佢專心地望住小草嘅時候，突然小草對佢講：有一日我變成大樹哦。魔王聽完之後好吃驚，搏命話俾自己知呢一切都係幻覺，嚇唔到我嘅。啊，原來係咁，你終於發現到問題嘅所在啦。我錯啦，係啊，你錯啦。草根本係草本植物啊嘛，點會長成大樹呢？你白痴㗎，冇呢個問題啊！我係話呢個咩嘢世界嘅呢個咩英文筆記啊？啊，係喎，呢個係我失散多年嘅劇本草稿之一。你終於發現到啦！好嬲啦，嚟啦，我借我嘅俾你。應該一開始就問千行借。啊，只剩翻咁少時間咋？講起嚟，咁我要演嘅就係求識啲嘢。等我讀本書先啦。Hello，去邊啊 ？Go，let's go。啊，係啦。早嚟，點解呢間店叫做咩培拉咩意思嘅？小手，你將嘢食落去先講嘢啦。培拉梅意思係哪一國嘅語言啊？唔係英文啊。要講我應該係店長語啊。店長係邊個國家啊？唔係啊，店長其實係店長某一日突發奇想嘅名。啲咩嘢奇怪嘅國家嘅單字，亦都冇咩特別嘅典故或者意思。不過對店長嚟講應該有特別意義啊。咁樣聽嚟，店長聽嚟的確係店長語嘅。嘿，小心恭喜你啊！你得到呢餐免費晚餐啊！點解？我哋店度有不成文嘅規定，只要客人問呢一個店嘅意義，聽完我哋服務生嘅解說，回答出好似頭先小手嘅正面回應嘅話，你一餐就唔使俾錢，咁好。不過唔好到處宣傳啊，唔係呢一個不成文規定會俾人改噶。好，我知啦，咁幫我多謝店長啊。當然冇問題啦，我會同店長報告你頭先對於店長呢個稱讚噶，話唔定佢會感動到下次叫你小手啊。呢個稱號就唔使報告啦。我就嚟死啦！仲未實放完，我真係放啦，去邊啊？又喺度啦吓。好，去搵空哥。喂，手人，做咩啊？有啲事要同你講一講啊。做咩啊？你哋過嚟先啦。做咩啫？做咩啊？結局呢？結局應該 OK 啦嘛？嗰個唔好話俾我知，你唔記得咗喎。算啦，就將呢件事放一邊先。我同你講，你最近嘅關係同阿祖娜都幾好啊？自從祖娜病咗之後，你同佢之間嘅關係點睇都同以前唔同啊？係嘅咩？係咁啊！你做
念念不忘嘅並唔係眼前嘅公主，而係佢命中嘅宿敵王子。然後當魔王發現自己心意之後，佢自己嘅愛已經冇辦法自拔啦。當時佢終於理解到，佢之所以搶走公主嘅原因，其實只係想睇多自己心愛嘅人一眼咋。魔王希望王子嘅眼中嘅自己，有自己身影，心中就諗住自己無論係愛定係恨。佢話太美妙嘅劇本啊！快啲抽底先，筆記。邊度美妙啊！你個大白痴！咩啊？所以你唔覺得呢個劇本好好嘅咩？最好係啦！所以你咁就唔明啦。而家呢種劇本好流行噶。拜託你啦，唔好搞到我哋嘅舞台劇係15歲以下禁止入場啦。唔係，呢個只係12歲以下禁止觀賞啫。刪除，而家即刻同我將嗰段台詞刪除佢。一啲幽感都冇噶你。我而家非常慶幸我冇呢一種幽默感啊。媽，將呢啲玩笑放喺邊先。睇到你同祖麗喺一齊嘅感覺，都俾人一種好適合嘅感覺啊！咩啊？幾時又翻到咁樣嘅話題噶？雖然你咁樣嘅都只係暫時嘅狀態啫。不過既然佢都係希望能夠你幸福，咁樣嘅結局大概都唔錯啦。佢係邊個啊？你究竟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？我唔明嘅。總之，我覺得祖麗嘅個性冇咩好挑剔。祖麗本來就係個好女仔嚟噶。係啊，我都幾中意佢嘅個性。嚟佢喺邊方面？結果你究竟想講咩啫？我好珍惜祖麗，你發生咩事都唔好否定佢，絕對唔好離開佢嘅身邊。不過都唔好失去冷靜嘅判斷。頭先嗰個係對結局嘅建議啊，即係話我哋要審慎考慮我哋結局嘅時候要搞啲乜嘢。我建議就係咁啦，剩低就睇你啦。就算唔講，我都會好對待佢嘅。好啦，咁就好啦。咁我返去先啦，仲有好多嘢我要做啊。究竟要做咩啊？你幫話將頭先個條橋生成劇本咁啊？唔准啊！廿二就死啦，我就死啊！好攰啊！就嚟12點啦，我仲未實況完畢噶。祖麗都唔喺度噶啦，練啦。最後一日啦，點算啊？周圍都揾唔到啊！我頭先去咗校門嗰邊睇過啦，完全冇人啊！真係好困擾誒，仲未揾到啊？完全揾唔到啊！都已經過咗咁耐啦，依家同學究竟去咗邊啊？而且今日仲有最後一日嘅排練，明明係佢嘅，真係啊！我再喺附近揾一揾啦。咁我都去一清嗰隻嘢，揾唔到嘅話，絕對唔放過佢。叫我啊，清，究竟去咗邊啊？每個人都揾緊你啊！對唔住，心尾有啲事，係咩事啊？準備睡袋同埋宵夜。我就唔係睡袋，你想要邊一種方法死啊？咁我要死喺所有人嘅懷裏面。愛啊！而且嗰個地點唔係方法嘅，嗰個我諗唔係問題嘅所在啊。依家同學，你準備啲乜嘢都唔重要。身為一個負責人，你應該理解當下要解決嘅問題係乜嘢。而且而家時間唔早啦，快啲排練嘅話，就算做啲咩準備都嚟唔切啦。我知啦。咁首先麻煩演員去換一換衫。其他嗰
做咩啊？關於嗰個劇本嘅結局，唔中意啊？我搏命咁寫㗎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唔錯嘅劇本啦。只不過冇諗過呢一個結局係咁啫。哦，多謝誇獎啊！不過獎都冇幫到劇本嘅忙，真對唔住。做咩咁講啊？最後結局可以話係你幫我諗㗎。嚇！但我咩都冇幫忙喎。唔係你幫我好多啦，而且呢個結局係可以話係特別為你而設計㗎。我啊，係啊，呢聽落去好似有啲暗心嘅。唉，太過分啦！嘿嘿，總之我換衫先啦，遲啲見。要你一世。好啦，所有人準備好啦嘛，我哋而家做呢個最後嘅練習咯。喂，瞓覺啦！最後一次嘅排練終於開始啦。仔細諗下，其實都前幾個禮拜之前先開始練呢，咁快就最後一次啦。而且呢幾個禮拜都發生咗唔少嘅事啊。我之後留低準備練嘅都要嚟學校排練。早賴、後藤、前行清，所有嘅同學都為咗呢一次嘅舞台劇盡心思。不過呢一種日子都差唔多要結束啦，呢一種全班同學為咗同一個目標而努力嘅日子，為咗聽日正式嘅表演嚟，今日真要好好火力全開，努力排演啊！高中生活第一次嘅有規制，只係屬於我哋嘅舞台劇，絕對俾佢成功。12月25號就死。嘢應該帶齊啦，雪櫃嘅嘢都夠啦，翻零食大概都唔使買啦。等等，今日爹哋媽咪都要返嚟，應該出去食嘅。有規則啊，總算要開始啦。好，今日都要好好努力 ，fight！ 哇，下面好多人啊！咁啊當然啦，咁又係，只係見到咁多人喺台下，真係有啲緊張啊！咁又係，而且我哋嘅舞台劇係排喺幾後啊，雖然我可以準備耐啲，但係都令人緊張嘅。係啊，你嘅相親幾時到啊？夾嘅。我都唔知嘅。吓，你冇同佢哋聯絡過咩？佢哋話會響飛機，今日會直接早上到達，然後就響旅館度整理整理，跟住直接嚟學校啦。冇返屋企，而家屋企嘅狀況都冇辦法俾我哋住啊！咁啊又係嘅，咁樣真係講得切咩？冇問題嘅，啲媽咪已經全部計劃好噶啦，佢哋話一定會睇我哋嘅表演噶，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令到舞台劇成功咯噃。一齊努力啦，小手！當然啦，俾你嘅雙親帶嚟一場最完美嘅舞台劇。打擾你哋兩個嘅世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但係時間差唔多啦，兩個人唔係應該去換一換衫咩？哇！青鳥突然間喺旁邊出現啦！小青，大家都已經準備好啦，只係剩返你哋啦。知啦，咁我哋就換衫先啦，小手。遲啲見。小青，遲啲見啦。兩位慢下。再嚟嘅節目就係1年 B 班俾我哋嘅舞台劇，劇名就係《魔王與魔女與公主與王子》。終於輪到我哋啦，行啦，小手。俾我哋演一出最完美嘅舞台劇啦！好攰啊，真係好攰啊，唔想再講啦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喺度摘鴨啦。呢個心境因素嚟講一講啦。其實我係唔係好想佢喺嗰陣時出現㗎，我唔想俾佢見到我軟弱嘅事嘅樣。不過小手的確喺我面前出現，然後仲將我送返去屋企。嗰陣時，小手嘅表情非常難過。我知道佢係因為我嘅事，所以先露出咁樣嘅表情。長久以嚟，我一直喺佢面前保持微笑，當然唔止係佢啦，其他人面前我都一直保持微笑，因為我唔想其他人發現到我嘅事，我唔想俾任何人為我擔心。就算係為我擔心，亦都唔可以改變到啲乜嘢，其他人都冇可能為我做到啲乜嘢。無論佢哋點樣擔心爹哋媽咪，都唔會返嚟。雖然我唔需要其他人嘅擔心，只要爹哋媽咪為我擔心就得啦。能夠為我擔心嘅只有佢哋兩個。擔心又好，留喺我身邊就好，又好，我只要爹哋媽咪就得啦，只要呢兩個人就夠啦。呢度可以 skip 嘅。只要去到結局部分唔好再啦咋，嗰陣時因為佢係因為燒壞腦啩。唔可以睇返 history 嗰部分㗎，死火！想要有個人可以分享我嘅軟弱，亦想要有個人可以為我聽我訴苦，需要一個人可以陪我身邊，一個爹哋同媽咪以外嘅人。公主被魔王去趕去之後，就住喺黑色城堡度，亦都唔食啲嘢，呢個都知㗎啦，可以。係啊，小手一直好溫柔，就算見到我咁軟弱嘅一面，佢仍然都好溫柔咁對待我。佢喺我最脆弱嘅時候留喺我身邊，聽我講住過去嘅事，抱住我，然後安慰我。我從來冇諗過，亦都從來唔認為第二個人可以為我做咗啲乜嘢。就算知道我嘅事，亦都冇可能對我有啲咩影響，成件事都冇可能會有啲咩改變。但當小手喺我嘅身邊嘅時候，我真係好感動。佢喺我身邊真係太好啦，而且佢仲話俾我知一直以嚟都冇發現到嘅事，就係令到嗰日快啲嚟臨，能夠再次同爹哋媽咪一齊嘅方法。哇，得啦啲啦，好啦結局啦，哼，終於嚟啦！我同王子嘅對決喺命運嘅安排，一齊都宿命，冇錯。我嘅魔女幫我準備一下，我知啦。聽從佢嘅建議之後，我就打電話俾爹哋同媽咪。雖然我從來都冇去咁樣做，唔係，雖然我喺以前就知道可以咁做，但係我一直以嚟都冇咁做。部分原因係因為我唔想我嘅關係而打唔到佢哋嘅工作，另一部分係我太驚啦。如果打電話過去，爹哋媽咪都唔願意返嚟，又或者因為工作而冇辦法返嚟嘅話，你哋邊日做都同樣令我覺得驚佢哋唔再愛我，驚佢哋愛過勝於我嘅嘢。但係嗰啲都係我過去嘅諗法。有一日我因為唔會再因為呢啲理由而覺得驚啦，因為我嘅身邊有小手。你想魔王啊？冇錯，因為都就嚟去到結尾啦，我得返4分鐘到啫。所以唔夠實況㗎，咁所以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